intro 先啦，係啦，咁啊歡迎大家嚟收睇呢個語界文化啱 channel 啦，我哋致力去做一個關於記錄啦、分享同埋擴散大灣區珠璣中青年，我哋要強調中青年，係啊，因為今次開始我哋都係中年人起步。我自問青年㗎，你仲係青年人？我自問係青年。即係我成日覺得我係同你一樣歲數嘅。我大你1年添。係啊，但係我行出嚟啲人話我95㗎，我絕對係啦，你邊度知95啊？你00就係有啲滄桑添啫，你係即係資歷係比較高啲。OK， 咁反正就係我哋後邊都會繼續同我哋嘅今期嘅嘉賓啦，或者後邊都有更多嘅嘉賓啦，會去傾一啲關於灣區啦、關於本地文化、關於生活嘅感受同埋一啲觀點態度嘅嘢。咁我哋目前主要嘅內容係放喺YouTube channel 上邊啦。咁但係嘅話，我哋應該喺國內都會尋求一啲平台去定期去發布，咁大家可以關注一下。咁啊，所以我哋有一個簡單嘅 slogan 啦，就係我哋各有各講，你哋啱聽就聽，係啦，所以叫啱 channel。好啦，咁我哋今期介紹下嘉賓先。嚟，我哋嘉賓咧就係 Franco 方啦，我哋用英文啦，好唔好啊？係咯，冇問題。因為你個中文名喺呢個內容嗰度已經成日出現。好啊。OK，Franco 啦，咁我哋俾嘅界定啦，點樣核實過嚇？資深嘅商業地產策劃運營同埋文字型嘅自媒體創作者。咁 OK 啦，簡單先介紹下呢個自媒體創作者呢個身份先。你有個號叫做浩客係嘛？係。其實係呢個名係咪後嚟先改㗎？都一開始就有㗎啦，你見我做埋 logo 咁樣咧，我都幾認真對待呢件事嘅。OK， 即係個號10年前，你一開號就已經叫浩客。係。然之後嘅話，但係你個內容即係跨度都長啦，你寫咗差唔多10年時間。咁見到係最開始嗰篇內容係一個創意園嘅讀書活動嚟喎。係。咁跟住到而家其實 keep 住去寫新嘅嘢。咁你當唔當呢個號係你嘅生計？定還是佢純粹係一個課愛好嘅東西？絕對係愛好啦，賺唔到錢。絕對係賺唔到錢，同埋唔係生計都好意思。唔係生計，唔係生計，愛好嚟嘅。過去嘅10年入邊咧，有冇試過係即係將佢做過作為生計嘅部分？我覺得都喺上面有一啲收入嘅，有少少收入嘅。譬如打賞啦，有啲會有啲打賞。譬如都試過，因為寫呢啲嘢會有人約稿啦。有啲稿費啦，咁係少少，咁更多其實我覺得係一個持續嘅自我表達啦，自我表達，咁喺呢個過程中會俾人哋睇到一啲自己本身有嘅特質，或者本身有嘅一啲經驗，咁從而去邀約進行咗一啲額外嘅其他嘅連接或者其他嘅合作機會，係啦，咁我覺得係一個持續嘅自我輸出嘅一個平台或者一個出口咯，出口咯。咁對我嚟講，我覺得其實都有啲生計嘅感覺嘅喎，因為或者我咁樣問咧，應該係話，即係我先 identify 一個所謂生計嘅詞嘅話，其實我會覺得有啲人係純文字工作者，咁佢可能會係靠媒體嘅內容創作為之生計，咁顯然你唔係啦，係咪？咁但係我亦都睇到，好似包括我哋相認識啦，同埋包括係我哋而家嘅，即係我哋而家所處包括呢個環境啦，係咪？咁其實係咪多少都會係因為有個號，或者其實係同個號有關聯，所以先會積聚到，或者叫做承托到呢啲咁樣嘅資源嘅產生？我會覺得其實因為而家呢個時代大家太快啦，即係又識咁多嘅人啊，你好易，咁你冇咁多機會俾人哋去了解你成個過程，即係見個面，哇！唔通每人見面掉份簡歷出嚟先咩？係嘛？咁變咗好多時候你冇機會俾人哋去好多咁了解你，咁有個號無論係 anyway 邊個平台嘅號，咁可能會有個機會俾人哋翻去。如果佢對你真係感興趣嘅話，佢翻去睇下呢啲嘢啊，了解下刷下你之前寫過嘅嘢或者 post 過嘅嘢，咁有個基本嘅認識，對你嘅人嘅一啲價值觀啦，可能係或者你嘅經驗啦，你愛好嘅嘢，你睇嘅嘢，就正如我哋成日講話，你翻屋企睇到佢嘅書櫃，大概你睇啲咩書，已經知佢呢個人嘅一部分靈魂係點樣。
係啦，咁變咗你個人會更加立體啲，俾人哋好快地有個基礎了解，係啦。即係我可唔可以理解其實甚至係嗰度似係一個你 online 嘅一個showroom，差唔多啦。可唔可以咁樣去表達？似一個 online 嘅 showroom。咁 OK 啦，咁講到呢個位置，咁我又想會問咧。10年喎，你嘅 showroom 其實有冇一啲點樣去我先唔講係刻意啦，但係至少係咪會有一個想法係定期或者係有唔同嘅階段嘅 decorate 佢展示唔同嘅嘢出嚟？正如啱啱講到，我哋都第一篇其實我14年已經有號啦，即係工作好早期嘅時候已經開始我就註冊咗㗎啦。咁同期有啲同事朋友已經因為工作號賺咗錢，佢就全職做嗰樣嘢，咁跟住然後就真係變咗生計咯。人哋即係好快做到10萬粉啊！即係早期仲有紅利嘅時候啊，咁而家可能講緊幾十萬甚至100萬粉㗎啦，可能因為人哋延伸又去做視頻啊、其他嘢啊咁我就持續都係，因為有幾年都斷咗嘅，其實到19年先係叫做執翻起身再寫咁可能又咁啱嗰陣時有啲時間啦，咁而且又可能某一種積累咗嘅嘢有一個出口要輸出啦，咁樣係啦，有啲嘢想開始儲咗個 power 要爆啦，儲咗啲嘢係啦，中年覺醒啊之類嗰啲啦，咁就開始就寫得會密啲啦，咁就寫得會密，持續寫到後面，跟住就甚至我會有個目標想出本書嘅。哦，想出本書。係啦，出本書，所以就公眾號都算係一個自己持續去積累嘅素材嘅一個陣地啦，係啦，咁又發表嗰下，你都會覺得係自己一個作品攞咗出嚟嘅感覺，係一個最小化嘅出版啊嘛，都係。明白，即係等於我甚至可以講係比較輕量嘅。我哋甚至我哋而家資產又講輕資產咧，所以而家係連內容產出都係可以輕產出嘅。但係會唔會佔用其實時間咧？咁我覺得呢樣咪就係你愛好啫嘛，你人大家都係有啲時間會花喺愛好度，有啲人中意飲茶，有啲人中意飲酒，有啲人可能中意踩單車咁。我嘅愛好就即係業餘就會放少少時間喺寫作上咯，即係寫嘢上面咯，係啊。係都算唔算係一種換個身份嘅一種釋放，或者係一種叫做 balance 翻日常生活嘅壓力啊？咁就正如好多人講話人生要有個支點啊嘛，令你會覺得即係喺除咗工作以外，你會有一啲穩定或者叫持續嘅載體，令你個人生會平衡啲，係或者會多一樣嘢嚟去令你唔覺得無聊，係啦，都係無聊嘅時候，你有個支點可以俾你放你啲愛好，放你啲經歷，放你所有嘢去，係啊。咁我覺得寫作就係我嘅暫時目前呢段經歷嘅一個支點咯。好啦，頭先講到啦，你19年之後其實先至係即係算係闢翻起更加密集咁樣去做內容啦。咁我見到內容其實都幾寬泛嘅喎，有城市生活嘅，又有啲商業品牌嘅，係嘛？跟住其實有冇就係因為即係好似頭先講到，其實等於個號係你日常喺工作又好、職場好、生活又好，咁樣積累落嚟之後，翻到去自己一個 inside 嘅 zone 咁樣，去積累，所以係會開始寫呢啲咁嘅內容咧。因為首先我唔係就正如啱我唔係攞個號嚟賺錢，所以我唔使衝住流量而去寫，我唔係為咗迎合有咩火啊，有咩目的啊咁樣，或者點樣先可以變現啊咁樣嚟寫。咁我純粹就係自己想寫咩就寫咩，咁所以入邊嘅嘢其實都寬泛嘅。咁既然係生活，咁生活肯定有包含工作，同埋包含娛樂，同埋包含自己嘅思想啊、感悟啊。咁呢啲嘢係一個整體嘅集合，咁都融入咗喺入面嘅。咁所以哪怕我寫好多，即係我自己愛好又比較多啦，因為做商業地產，我中意探店啦，中意 city walk 啦，中意去睇好多唔同嘅園區啊、商業啊咁。咁呢啲睇咗之後，我覺得既係對工作有養分、有幫助，咁但係其實亦都係我自己愛好嚟嘅。包括同啲 friend 去旅行，可能去個新嘅城市咁。即係去邊度咁，大家冇乜呢個主見嘅時候，等我睇下我號先。唔係，我就直接會按我嘅喜好，就話去睇嗰個地方啊，某個商場或者某個菜園咁。咁睇完之後，可能佢哋唔中意啦，但係因為佢哋冇愛好，冇目的啊嘛，咁跟住我咯，佢哋就咁我成日去完睇完，咁其實就變咗翻嚟就係一啲輸入嘅內容啦。咁即係嗰樣嘢已經成為咗我去旅行都會做喎，即係當景點咁睇嘅喎，咁樣。有啲似你一個 round 咁樣，即係你既然開始咗啦，咁其實去到個號上面就等於係一個
個終點咁樣，即係呢件事可能就係一個旅程結束，個號就係一個 ending，係一個輸出咯，一個輸出，掹起身之後，下一次就可以再做下一件事。係。OK，咁嗱頭先你講到你想出書啦，其實同話有萌生出書呢個念頭有關係，即係而家選取呢啲話題啊，佢係一個生成嘅過程，係一個即係一步一步生長出嚟嘅想法嚟嘅。即係因為寫咗一定嘅篇章之後，咁我就會覺得其實可以集結成冊喎。即係我都有想做一個作品嘅感覺。係啊，咁當然公眾號上每一篇都係一個小嘅作品，咁但係始終書即係喺我哋呢啲相對文藝少少嘅人心目中，佢都係有佢嘅份量同佢有佢嘅嗰種地位。咁如果有一本自己嘅書，見到唔係攞張 name 卡，唔係攞張卡片係嘛，遞本書喂，請指教下。始終都係冇話好似線上邊咁樣虛無咯，有本書係個實體 on hand 係有個感受，有嗰種古典嘅嗰種就好似我哋而家呢個位置咁樣，好 classic 咁樣。係啦，人哋話古典互聯網係嘛，即係我哋係古典創作者。我覺得呢個會唔會同我哋嘅歲數都有啲關係？我覺得又唔好用年齡去界定好多嘢嘅，咁即係都係自己啱啱行到呢一步啊，所有嘅人生經歷過往嘅嘢積累起身，咁係啊，揾到某一個點咯，都係。有冇 target 先？問題係即係有冇 set 個 target 定還是係就係即係可能係5年前已經 set 咗啦，我35歲想出㗎啦已經。delay，唔係我哋以前有疫情可以做。疫情本來咪應該屋企寫書啊，神不疾書，但係你出唔到去啊嘛你。係冇晒題材。隨緣啦，又唔好太刻意。即係而家就隨緣啲啦。而且我寫嘅嘢本身就唔係太工具化或者係功能性嘅嗰啲內容，即係佢唔係咁容易出嘅。咁相對一定要寫到可能譬如自己係一個好大嘅大號大 V，你寫出嚟嘅嘢天然又有粉絲會 buy 咁樣，咁啲編輯咪願意同你去做選題咯。呢個同出版業就有啲關係。係啦，我哋到時再傾啦呢個話題。下一個話題啊，呢個。萬一我哋個號做好咗，有出版業過嚟揾翻佢。好 OK，咁我哋講翻最近工作以外嘅事情啦。我見到你最近嗰個內容有分享話你去咗華師嘅經管班啊，有個路演 PPT， 係翻去讀書嗎？都係自我增值啦，進修下啦。哇，好正喎！你仲要翻華師喎？係，我係去華師，你係翻去，你兜個圈做我師弟喎。係啦，好嘅，好有趣啊！但係除咗華師之外啦，其實我哋之前，比如我見到你有做過七客，跟住就係摩登院啦，同埋亦都服務過WeLab 啦咁樣嘅項目。咁其實嗱，你係資深嘅商業地產策劃運營啦。咁其實呢啲項目我都多時有接觸過，但係我當時我更加多主要類似做，我唔係同一個 brand 啦，有好多個 brand，咁但係我主要都係做品牌服務。咁其實你喺呢啲商業地產公司算係商業地產運營商吧，甚至準確啲嚟講，咁其實你主要做嘅工作係乜嘢？其實第一次呢個接觸其實就係七客，當時係中信嘅項目，咁嗰陣時我係啱啱喺中大出嚟，我以前喺中大做商學院嘅，做教育做 EMBA 嘅 marketing 啲商學院咁接觸企業家招生咁樣咁嗰個項目係我哋其中一個校友做嘅，咁校友其實就好資深廣州最早創意園嘅嗰批元老嚟㗎，係客村 TIT 入面嘅翡冷翠小鎮咁樣，我都係因為嗰個場域識到佢哋。係啦，咁跟住嗰個嗰個有園區嘅項目啦，咁跟住後尾就啱啱15年左右，16年呢個聯合辦公大眾創新萬眾創業係啦，咁老闆就想做一個co-working 嘅項目，咁聯合辦公俾創業園又可能需要更多嘅活動啦，同埋啲運營喺入邊啦，咁嗰陣時我喺之前嗰個中大就經營好多俱樂部啊、校友嘅活動啊，咁佢亦都睇到我即係有呢方面嘅一啲才能啦嚇，才華係啦，跟住用大咗個詞，唔好意思，冇問題，才華絕對係呢個 talent 呢個詞，用喺自己身上唔係幾好嘅，要謙虛啲嘅，我哋係啦。咁唔係啊，你話老闆發現㗎嘛，所以都冇問題嘅。跟住咁就咁就大家傾咯，係咁嘅。我嗰陣時都有啲想再即係探索更多嘢嘅，咁就後尾就去咗參與咗七客呢個項目啦，就係中信廣場5樓係一個
一萬方嘅辦公為主體，但係加上咗有咖啡啦、書店啦、策展啦、茶室啦、運動啦，仲有綜合活動啦，仲有少少餐飲添咁，係啦，即係好複合嘅一個好複合嘅一個綜合體。係啦，咁嗰陣應該叫做一個好複合嘅辦公型綜合體。文創加辦公係啦，咁行得好前我都。係啦，咁嗰陣時，而且嗰個老闆係姓郭啊，郭生咁，郭生又係一個好文藝嘅中年，係啦，咁佢係真係算係啟蒙老師啦，係喺我喺商業地產領域嘅呢個，咁佢係嘅成個審美啊，所有嘅調性啊，所有嘅導向啊，係非常之有水平嘅，係啦，咁所以跟住佢其實係學好多嘢嗰陣時係真係，咁所以就慢慢先至開始培養到，喂，中意去睇其他嘅店啦，去睇人哋係點樣做啊，去了解啲氛圍啊，了解設計啊，了解所有嘢，咁變咗就愛上咗探店呢個愛好咯，形成咗。係嗰陣時係正式形成啦。原本係為工作嘅。係。咁跟住然後之前其實我對創意園都感興趣嘅，其實自己係10年左右嘅時候其實都已經對創意園啊呢類型嘅空間係感興趣，係啦，咁包括最早嘅紅磚廠啊，最早包括我自己亦都要去做一啲小嘅讀書型嘅社群啊，嗰陣時就係放喺 TIT 創意園入邊搞㗎啦，係啦，咁亦咁即係其實我哋甚至係即係好真實地，我哋係有同一個物理空間嗰度係有交錯。係啊，合專嘅時候係啊，咁跟住包括後面嘅信義會館啊嗰啲係啊，即係最早期嗰一批係都喺入面做過一啲活動啊咁樣係啊。所以你接觸其實呢啲相對嚟講叫做舊翻城市更新類型嘅項目都係比較多嘅，又比較早期。即係都算係自己嘅愛好咯，係愛好慢慢就變咗係工作咁樣咯，係啊，工作就會更加密集地去參與、學習、探索、了解咁同即係形成一啲輸入，自己再去用喺輸出度咁樣，係啊。明白。咁所以嗰陣時參個項目係即係印象最深刻，同埋都算係第一個嘛，係咁嗰陣時就即係又接觸好多嘢，唔係淨係話搞辦公，係真係各個門類都搞，都接觸，都有接觸，係啦，咁而且又係新人嚟嘅啫喎，咁嗰陣時真係要好快地去學啊，去接受啊，咁樣咁嚟睇咁所以就成長得快嘅嗰段時間，係咁點解會離開咧？如果咁樣講嘅話，定還是係其實係因為覺得個項目可能都做得差唔多，所以想要開新。嗰陣時又咁啱屋企有啲情況咧，反正係出咗嚟嘅，係出咗嚟咁離開咗之後就翻屋企搞咗少少屋企嘅嘢咁樣嘅，係啦，咁就都3年啦，差唔多3年，係3年。咁亦都睇住聯合辦公成個行業，即係有啲起起伏伏咁樣咯。係啊，有啲就可能人哋就已經融資衝咗上市，但係再過咗幾年睇又發覺，其實都係有少少一陣泡沫咁樣嘅感覺咁，係。所以我都幾感嘆呢件事。我係喺個泡沫就快要爆嘅時候。失足跌入咗呢一行即係入得有啲遲嘅，都叫做係一方面，當然係時間上肯定係客觀嚟講係遲嘅。咁但係又係一個好，即係我自己嚟講啦，當然係一個有趣嘅點係當時會覺得聯合辦公係一個好嘅解決方案嚟。即係當然嗱，應該咁樣講啦，或者係一方面係聯合辦公其實係一個產品嚟。Up to now 而家你哪怕話我哋講全球範圍嚟講嘅話，最頂牌嘅 WeWork 話話銀根斷裂啦，投資者失信啦，但係其實 run 緊嘅項目只要係帳面上面本身投測冇問題嘅項目，其實係冇問題。包括國內廣州嘅幾個嘅 WeWork 嘅項目，其實都冇死到。咁另外有近似於但係冇 WeWork 咁激進嘅聯合辦公嘅形態嘅品牌啦，譬如話 Regus 啊，或者係其實有啲咩德信啊，即係國內都會有咁樣牌子，其實都 OK 嘅，都冇問題。所以呢個方面係我覺得呢個產品並冇咩問題。問題可能只係在於第一就係當時大家會覺得呢件事係一個好好嘅融資項目，即係好似 WeWork 講咁樣，佢係通過呢個object 跟住去融資去做呢個 object 以外嘅東西，咁咪死咯，肯定死嘅呢啲嘢，我覺得即係專心。其實有需求嘅，我覺得呢樣嘢有需求嘅，即係包括 Regus 呢啲做得比較早嘅
其實佢哋偏商務辦公啦，冇錯商務冇錯小型商務office，咁一定係有啲全球化嘅或者靈活嘅啲需求，咁但係佢未去到話操到咁大嘅規模，係冇錯，係啦，而且關鍵係有個前者其實已經做到好深，喺共享辦公呢個領域，其實 Regus 已經成為咗品牌同埋全球化連鎖，係積累得好深嘅。係啦係啦，你後邊再去話即係模仿個模式，但係用所謂嘅更輕資產啊，又點樣去泡沫啊？呢啲我覺得係即係好似尤其美國咁樣嘅資本市場咯，係早期投資者或者係資本投資者覺得好好聽嘅故事。係。咁但係你真係講到最底層嘅邏輯，咁如果唔係冇有特別大嘅嗰種技術上嘅升級，我唔太認為會係真係攞得住所謂咁樣泡沫嘅東西。係，所以即係其實去翻最底層，其實都係供需關係啦。即係放大咗個市場嘅需求，實際上冇咁多自由職業者嘅，或者叫做冇咁多呢啲真係有辦公室需求嘅呢啲微小嘅呢啲單位或者呢啲創業嘅需求。或者講自由職業真係有嘅，但係既然都自由職業者啦，佢太 flexible 啦，冇錯啦，佢太多空間可以選擇係啦，佢唔需要有翻去你營造嗰種話所謂傳統辦公但係下層化咁嘅意境嗰度。係啦。咁當然你話社交係需要嘅，咁即係有啲社群嘅運營啊，有啲社交運營。咁但係呢兩件事唔一定強綁定啊嘛，唔一定要喺辦公環境參與社交嘅啫。冇錯，行多咗太前嗰幾步咯。包括你開始起步嘅嗰個中信嗰個策略，其實我哋後嚟都有改參觀，都有睇過。咁其實老實講喺國內而家嘅土地成本嘅情況之下，去 run 咁大個超級單一項目，其實係好難計數，重㗎，係啊，好重㗎，同埋甚至係講唔好聽，國內嘅房地產又好特別啦。你有陣時你實現嘅功能，其實可能本身喺好近場嘅地方就已經可以實現呢啲功能。咁你作為一個單一嘅業主，你要孭晒呢個成本，其實係好唔划算。所以即係到後嚟咪睇到其實嗰啲最脆弱嘅就係呢幾個人嗰啲所謂嘅創業公司或者靈活辦公嗰啲公司，即係好容易佢其實個資金鏈斷裂或者佢嘅業務堅持唔到咁，幾條友咪各自解散翻去打工咁唔需要做辦公室啦，咁就咁所以你穩定嘅其實都係起碼去到100零方以上嘅呢啲，即係叫做中小型公司，起碼係有10零個人左右，咁你嘅業務模式相對穩定啊，咁佢先支撐到。咁佢相對咧，佢又唔想花咁多時間喺自己去裝修辦公室啊，自己去咩啊，咁啊揾個現成嘅，哪怕貴少少，咁但係起碼享受到環境，享受到有啲公共空間。咁呢種類型相對係穩定嘅。呢種再往上嘅咁就唔使講啦，咁嗰啲就係比較傳統嘅辦公需求啦，係啦，有需要自己完整嘅業務，好多個分部啦，好多個拆散咁樣。係。OK，咁好啦，咁啊，既然都講到項目啦，我哋可以接咗啲新啲嘅嘢啦。嗱，接落嚟嘅內容咧係完全唔涉及到任何商業贊助啊，先新嚟先。歡迎嚟，歡迎嚟。覺得我哋以上嘅內容都係未涉及任何嘅商業贊助嘅，但係歡迎嚟嘅。係。因為接落嚟我哋可能會開始傾一啲可以點名嘅，我覺得我哋冇所謂啦，係咪先都係照傾啫。咁如果各位相關公司嘅公關有冇問題，記得揾我哋啊。做起先啦，我哋係啦，咁啊好啦，咁頭先講到啦，你又經歷過唔少嘅項目嘅，其實亦都有睇到好多嘅項目啦。係。咁有冇邊幾個項目係特別之有感觸嘅咧 ？Positive 同埋 negative，我覺得都可以嘅。係。咁啱啱講到漆黑啦，其實都係呢個當然係啦，因為一個入行嘅時候同埋係最吸收期嘅咁。其次就係咪一定要經歷過啊？我哋講緊其實你包括你觀察嘅，因為我有時候我哋都會做噶嘛，我哋有時會錨定某啲項目啊，或者某啲嘅 option 佢作為我哋嘅參考嘅對照樣又好，競爭又好，或者係潛在嘅競對都好，咁我哋都會有一啲錨定。啦，我覺得係呢個始終係即係當然一來係國內嘅標杆，二來亦都係我自己好中意嘅一個項目啦。當然我冇去佢秦皇島嗰個，其實都係廣州，喺廣州。咁但係我不過我會睇好多佢哋啲嘢，即係馬燕寫嘅嘢啊，佢個人嘅品牌嘅一啲觀察啊，或者佢哋一啲故事啊咁樣。即係我係包括加上自己嘅親身經歷，係啦。咁我
其實係對佢哋成個品牌嘅文化，對個項目嘅一啲細節嘅體現係有感覺嘅。我係 feel 到佢真係想做緊一啲唔同過往房地產或者過往嘅嗰一個時代嘅嘢嘅，即係而家係真係做緊一啲去好深度去運營啊，用服務啊，用細節啦嚟去帶動成個項目去做一個更長期少少嘅一件事咁樣。除咗最近太古里啦，係太古里都好正。太古里嘅旁邊芳村，係聚龍灣嘅太古里嘅，新嘅太古里係。太古里點解會關注太古里嘅？咁首先係近啦，係啦，離我哋而家所在嘅西洋記比較近啦，咁又亦都睇到即係會 feel 到個廣州成個城市係向翻西邊遷移，嗰次俾我一個好強烈嘅感覺。因為以前大家哇東進成個珠江新城，再東金融城係嘛，跟住琶洲係嘛，望到海都唔單止要填咗佢，係珠金琶咁樣係嘛，即係嗰啲區域咁有嘅，當然佢代表咗一個我諗可能就係有少少經濟上行期嘅，即係全部 CBD 大家哇好 fancy 啊，好紙醉金迷啊，係啦嗰種咁，但係你發覺呢幾年大家個經濟冇咁好，你珠江新城啲樓空置到不得了啦，啲寫字樓係咪？大家即係都知跌價跌到乜嘅係乜嘢？但係有講法話佢搬咗去金融城啊嘛，咁當然就分薄咗咯，即係大家分薄咗，金融城又搬咗啲去琶洲係嘛，即係大家就分薄晒咁。越嚟越咁就你越攤越攤，咁你個增量唔夠嘅時候，咁但係你翻嚟睇，其實發覺城西嘅呢一邊，即係我哋講緊城西係包括埋荔灣、海珠西、即係江南西啊嗰一片啦，覆蓋到芳村啦，係嘛？因為大廣州嘅西部咯，係城西係仍然好多人嘅喎，係超級多人嘅喎。始終都係咁大塊陸地喺嗰度嘛。係啦，即係廣州人其實你廣州人係始終，首先廣州肯定好多人啦，同埋呢班人係始終捨得消費嘅喎，係啦，係有消費力嘅喎，咁樣咁所以我好深刻印象就係太古里第一日開嘅時候，我大概第二日去嘅，其實冇乜鋪嘅啫嘛，本身就冇乜鋪，20-30間鋪嘅啫嘛。係啊。當然啦，人哋港紙即係個公共環境啊，落地啊，包括佢本身有啲舊嘅嘢，有啲舊嘅倉，再結合新嘅建築咁樣，咁成個感覺係靚嘅，舒服嘅。哪怕我唔係為咗嚟行街，唔係為咗買嘢，我就係嚟個公共環境享受下，咁佢都其實係舒服嘅。所以嗰日係冇乜鋪，都係爆嘅個場，係包括到而家，我上個禮拜啱啱就係星期日翻嚟西洋記，塞咗半個鐘喺佢門口，因為佢煩到週末就會，所以我覺得兩方面嘅。第一個咧就係佢本身匹配嘅公共服務咧係未夠嘅，可能會覺得係佢同佢而家嘅商業體量嚟計嘅話，其實佢而家嘅商業體量遠遠係超過咗佢所有嘅配套服務，包括佢門口嘅交通流量嘅流量都係唔夠嘅。佢前面嗰條路嗱呢樣嘢好得意，我唔知道你對於天河嗰個太古匯有咩感受啊？但係我覺得就係因為我之前喺文華做過嘢，都做咗3年幾，咁所以就好深受其害咯。只能夠講，即係作為一個廣州嘅標杆性嘅頂車咁樣嘅一個地標，但係佢最難解決嘅居然係交通，尤其係私人交通問題。即係你話佢下邊有地鐵啊咩嘢嗰啲都好方便啊咁樣，但係即係我哋講係 luxury 喎，我唔可能expect 一個攞去排隊買 LV、Gucci、Hermes 限量版嘅Ferragamo嘅限量版嘅客係坐地鐵去㗎嘛，咁所以會變到感覺就係有啲割裂咯，即係呢個係當時係喺太古匯就已經覺得，但係太古匯冇辦法，因為太古匯一嚟係因為唔係佢決定到嘅呢個城市嘅規劃已經嗰塊地俾咗你就係咁㗎啦，就係咁就咁㗎啦。可以咁樣講，係兩格嘅，因為第一個就係太古本身咧攞呢個項目咧係20年前，即係佢中間 delay 咗10年。咁10年喎，中國尤其係廣州啦、天河啦，10年可以翻幾番㗎啦。咁所以變咗係佢原先攞到嘅地塊嘅嗰個配套同周邊嘅係唔匹配嘅，所以呢個係冇辦法嘅。咁第二個當然亦都係就係可能就係因為10年啦已經，咁所以變咗係一出呢個項目佢就係變成一個絕對即係脫離咗成個呢個嘅嗰個階段，唔叫階段，但係個發展階段係跳咗嘅。咁於是乎所有周邊同佢匹配嘅嘢，反而要跟住佢嘅 level 去走，去追佢，去
去配俾佢。係咁但係我覺得嗱，我只係我咁講啊，對比太古尼，我 personal 係失望嘅。OK，我失望嘅點就係在於第一，就好似頭先講咁樣，太古匯已經係從土地開發到成個嘅前測，到成個規劃，到同政府相關嘅部門部委嘅溝通，理論上係已經有足20年嘅博弈經驗，同埋10年嘅 suffer 嘅 experience。咁點解再重新去全面再重新開一個新嘅場嘅時候，仍然係冇辦法，或者甚至係 even 係一少少嘅緩解都冇咧？呢個係我 disappoint 嘅第一個 point。係啊，咁第二個 point 就係即係其實，因為我唔知你有冇留意到啦，其實而家嘅太古里係一個完全未完整嘅版本嚟㗎嘛，1/10啫嘛，係一個 trial 嚟㗎嘛。係啊，咁我又覺得呢個又好搞笑，就係即係我唔想講好搞笑啦，而係呢個我係覺得唔係好理解嘅一件事，就係因為我哋如果大家都記翻商業環境嗰個商業地產嗰度，咁其實測算係有年限。你呢個年限要使嘅錢同你呢個年限要賺嘅錢，so far 都係 mark 死咗。喺正常喺攞地嘅時候，你應該要知道。不好似太古里咁樣。OK，我哋知道係因為可能疫情啊，so far 個大環境之類，可能有啲波動啊。咁但係佢而家係用臨建嘅方法，先夾硬做起咗個地塊，然之後據講個計劃係到後邊嘅真實嘅邊多嘅商業出嚟嘅時候，係會拆晒而家嘅目前嚟講整套嘅東西，全部清空之後再 rebuild。咁呢個我企喺我只能講都係我企喺 user 啦角度啦，就唔係發展商嘅角度啦。喺 user 角度嚟講就係，喂，好唔容易呢個地方嘅商業。可能通過你咁樣前面嘅呢種方法積累咗大家一啲消費方式啊、消費習慣之後，你係一個好似 deadline 咁，即係倒數嗰個方法，夠鐘啦，拍呢樣嘢會冇咗，然之後又要重新嚟過。咁我又覺得咁當然啦，佢哋有佢哋自己考慮啦。我覺得其實一方面可能為賣樓啦，係，其實你棟樓係要賣緊㗎嘛，咁有個商場嚟賣樓係嘛，對面前面華潤都賣緊，有萬象城未開，咁我覺得咁可能又有某種競爭優勢喎。咁第二就係你雖然人話佢係臨建，但人哋都做得好好啊，我覺得質感啊，呢樣嘢係抵讚嘅，即使係臨建明知道可能36個月之後呢度冇㗎啦，佢仍然係按照即係至少full function 嘅方式去建設，都係靚同埋都係影相係出片，都係會令大家嚟覺得係有質感嘅嘢。呢樣嘢我係 agree 嘅，但係我覺得就係 OK，即係認真做事呢個算係品牌調性啦，即係太古本身嘅 quality 係 ensure 啦，而且好似你頭先講嘅，考慮到要賣樓，要旁邊嘅住宅要配套，咁就算。後面要拆都好，而家賣出嚟都要俾人睇到係真係得先得㗎嘛，係咁嘅信心先得㗎嘛。所以就即係你即使淨係開咗1/10，淨係都得20零30間鋪首開，都咁多人嚟喎，咁呢個咪人哋勁嘅地方咯。即係隨便俾啲嘢你啊，你啲人都係咁嚟，我認真嚟你仲係啊，咁你會更加有期待咯，係咪？咁我覺得即係我站在用戶角度啦，即係更多係站在因為內部嘅測算啊嗰啲嘢，即係而且包括我聽講係。政府對佢哋有啲要求嘅，即係個塊地一定要有啲某啲嘢喺 deadline 喺舊年嘅年底之前一定要出到嚟咁樣，咁即係簽地嘅時候應該係已經 promise 咗嘅嘢嚟嘅，排除萬難都要解。係啦，所以硬開都要開嘅，咁所以就有好多呢啲可能入邊嘅內部嘅嘢啦，咁我覺得對於用戶嚟講冇問題㗎，你消費習慣啲嘢都係引導嘅啫，到時嗰邊開咗，呢邊有變化，咁人總係期望有新嘅嘢㗎嘛，咁正如我自己都好想不斷廣州有啲新嘢可以行，即係我而家行得多啦，覺得廣州冇乜新嘅區係啦，即係個個區都差唔多咧。成日都咁 boring， 好老舊唔可以話 boring，但係即係人總係就正如旅行，永遠喺你自己熟悉嘅地方，去人哋熟悉嘅地方，係咪？你自己待膩嘅地方，去人哋待膩嘅地方咁廣州即係已經大部分區域啊，基本上你即係自己都行得多啦，咁所以睇過你啱啱出嚟嘅時候，我覺得都驚喜㗎，我覺得係，即係其實講真，廣州係未有一個呢種街區型，仲要係喺江邊濱水嘅咁樣感覺，最好嘅質感嘅，最好嘅理論上目前國內係一個頂
叫頂層俱樂部嘅商業運營商，再加埋係啦咁強嘅背書，再加埋又係一個沉寂咗好耐嘅地塊，係啊，係確實好多 fantasy 係會俾到聚龍灣呢個地塊啊，即係唔止係太古嚟嘅，即係包括旁邊其實有華潤啦，而家後邊有豬實嘅東西。我琴日啱啱拆就係五一期間呢啲活動咁，即係非常之多啦，講真，每個商場非常之捲啦咁。因為我哋自己都做緊準備緊，我都好關注喺五一大家點樣競爭咧咁樣，哇！佢全競爭係，算啦唔睇啦，我哋做自己嘢。咁但係太古里都做，太古里一出手，我覺得個質感同個調性就唔一樣。佢係揾咗應該係上海嘅一個叫 Hypebeast 嘅一個媒體嘅內容供應商。其實我未聽過嚇，我就知道呢個。佢哋做緊一個咩 SSS 啊，好似係 Hypebeast 喺上海做。孤陋寡聞啦，係啦，即係我對廣州華南範圍內可能唔熟悉啲，但係上海嘅都係少啲，因為廣州範圍內都係麵包節啦、咖啡節啦，即係睇到各個行業即係市集啊，即係嗰啲我都大概都知佢係咩形態或者咩類型，哪怕有啲寵物啊，可能有啲藝術啊、音樂啊咁樣嘅。太古里人哋就真係呢啲全國嘅級別就係，即係佢揾咗個外邊，即係起碼上海、北京呢種量級嘅品牌帶嚟嘅好多嘢係廣州未見過嘅，係新嘅，係啦。咁包括佢整合嘅一啲贊助商啦 ，Andy 啊，軒尼詩啊，即係都係一啲比較勁少少嘅品牌，係啦，嚟翻佢嘅資源參與去一齊去做成場嘢啊，咁即係成個形式你睇得出就係同啱啱我講嘅嗰啲一般商業體做嘅嗰啲活動係唔同一個量級嘅，係啦。咁呢個就係即係人哋出手嘅嘢咯，我覺得就係。好啦，咁啊，既然頭先你提到咗阿拉亞啦，嗱，咪住先，因為本身呢個 topic 咧，我係留咗嘅。但咧，我都仲係想嗱，頭先我哋講兩個項目先啦，一個就近啲嘅，一個係地理上遠少少。有冇啲外地項目啊？或者係即係香港，你唔係最近有去香港啊？香港有㗎，香港外地可以講近少少先。最近行咗惠州同中山，因為開始去出面行，係各自都有個唔錯嘅創意園，都係啲舊廠改造嘅咁樣嘅項目。我都有驚喜嘅，都有驚喜嘅。惠州嗰個叫野島，野島生活社區係，中山嗰個叫奇光印象咁樣，都係改得唔錯，同埋入駐嘅店都好有質感，都係啲比較有特別設計啦、氛圍啦、成個形態。譬如中山嗰個有一個特別嘅叫輪子商店，輪子商店就係個老細本身係玩機車嘅，係啦，所以佢入邊有一個 area 係賣少少呢啲同機車相關嘅器物器具咁樣啦。咁但係又有啲同飲食餐飲相關嘅啲香薰啊、啲碟啊、餐具啊咁。主題得嚟㗎，又係有啲實用性嘅。又好生活化，係啦。咁然後就有嘢食嘅，係一間 brunch 嘅店嚟嘅，飲咖啡食 brunch 咁樣嘅。咁但係去到之後就門口真係有幾部機車，啲人即係啲社群嘅聚集，大家帶部車嚟喺度食嘢，停喺度一齊交流下你部車點改啊，你部車去平時去邊度玩啊咁樣。係啦，即係輪子商店咁，即係個融合度幾好嘅咁樣，係啊。咁然後就呢兩個係啦，附近周邊去嘅咁。香港嘅話，香港其實我係一路想講係M 加嘅，我始終都係做 M 加。係雖然佢係唔算完全商業啦，係偏更藝術嗰邊啦咁。但係佢喺呢個藝術入面個融入度又做得好好，就係佢嘅配套啦，佢成個空間嘅感覺啦，行出嚟望住個海，外邊有部披薩車，可以飲杯啤酒，坐喺個係啦，坐喺外邊嗰樣嘢，嗰個感覺係好超好正嘅咁。然後佢哋為咗即係做咗 M 加之後，特登喺西九又開咗個碼頭啦，可以坐船過中環咁樣，係啦。我話有一次我去就係睇住個日落咁樣，即係行過中環20蚊啊，即係呢個當然貴過星星小輪嘅，係咁，但係嗰種交通工具即係海陸空嘅嗰種感覺咁係即係嗰個亦都係一個好正嘅經驗啦。係一個近似係應該講我哋講係話係一個城市嘅內核嘅區域嗰度，交咗一個好近自然、好
好 natural，即係可以空調得嚟，但係又可以望同埋行住出嚟其實有一個好大一片草坪，跟住係坐喺個草坪度好舒服。嗰次我咁啱係3、4月份，即係有啲風，哇！跟住突然間有種成個世界得翻我一個嗰種，靜咗係嘛？即係可以 inner peace 嗰成個人。係啦，望住個海咁，對面就係維多利亞港，對面就係中環層層疊疊到半山咁樣，即係你望住咁有啲風吹過隔離有啲小朋友啊咁，即係我係好 peaceful 嗰下係即係西九係我一個一直好中意 M+ 係好中意嘅地方啦。你講落去，我覺得其實大陸嘅即係廣州而家嘅嗰個三館有潛力去做成咁嘅樣子。係啦，我有對比嘅。係啊，有潛力。我哋爆潭都有個潭啊，都有個江啊。我哋都有水喎，都係新整一嚿藝術嘅嘢啊，但係點解就冇呢種感覺俾我咧？咁樣我都喺度諗咁。咁當然啦，有一種陌生同熟悉嘅感覺啦。我相信要客觀嚟睇嘅。始終香港嘅陌生感，即係唔係一個咁長期生活嘅地方咁。我覺得最主要一樣嘢係即係頭先講嘅香港，包括西九龍嘅開發，佢亦都唔係一朝一夕話即係 suddenly 呢個 decision，包括佢要將西九龍定成為香港嘅文化中心嘅 area，呢個定位亦都係好多年前做嘅 prepare 嚟。咁呢個我覺得係呢個係叫做大家有準備咯。咁然之後，我反而會覺得，好似你咁講到爆塔，我認為係佢係等於而家先做 attitude 出嚟。即係得一嚿嘢咁樣。係，咁但係我亦都好覺得係話，相比真好似之前我哋話廣州嘅發展廣東係其實係貨錢嘅，貨經濟嘅，貨一啲 income 嘅東西。咁但係當而家向西邊發展嘅時候，係更加可能係已經貨生活啦，貨文化啦，貨 leisure 啦，貨翻大家即係如果我哋都係做一個大廣州嘅觀點嚟講嘅話，錢要賺嘅，可能越往東係越近，好似深圳嗰種賺錢嘅方法，要快要勁，要小投資，係啦，要大效果咁樣。去到西邊就可能啱啱相反，可能係可以慢少少嘅，可以精緻少少嘅，可以長遠少少嘅，咁樣個感覺係咁樣樣。係。OK， 咁我哋開始講北邊咯喎，就不如就講翻阿那亞。OK， 因為好似講緊阿那亞，我都覺得係一個好特別嘅。我去過，但係我喺佢最downtown嘅時候去，就啱接翻手嘅時候，即係都等等呢個同我工作有關係咧。當時嘅時候，我點解都會睇就係我一般只會睇prepare，即係 pre 緊嘅階段。我接落嚟就要等到佢full function，即係好似泰國嚟咁樣，係我要等佢full function或者係去到嗰個節點，我先至會去睇個變化。因為我可能有更加多嘅需求或者係睇呢種商業項目，可能都會睇係你最開始想做乜嘢，同埋你 actual 做咗啲乜嘢，最後係呢兩樣嘢對於成個 market 又好，或者成個 branding 又好，對最終佢嘅收係咪嗰樣嘢？咁我會睇3步認證。咁所以阿那亞係我可能我嘅感受同你嘅感受係我自己睇喺表述上邊係都幾個別下。係咯，咁我先聽下你嘅講法先啦，因為你其實去咗至少2次啦，我見到係咪？但係呢2次係個時間其實都幾緊，係算係新運營商嘅階段嚟嘅喎，係咪？係啊，已經第一次去嘅時候係佢啱啱開咗少少商業，嗰陣時得幾間嘢，我記得就係嗰間 Bar Lotus 咯，個舊架東搞咗出嚟嘅，即係個精神地標啊嘛咁，有間咖啡吧，有間 Manner 吧，細係坐喺外賣店嚟嘅，純粹係插嗰個服務落去咯，係啦，咁有食堂啊咁幾間嘢咁嗰次去就咁我就去咗睇樓咯，係啊，去咗睇樓，係咁真係想買。唔係咁你嗰啲嘢同人哋交流啊，都冇佔好錯嘅。咁咪入去商業中心係啦，商業中心。咁佢又好 nice 喎，佢即係一入嚟咁，佢都冇問你係咪真係想買或者點樣。通常你入售樓部，人哋會好多攞電話攞側面係啦嘅方式嚟試探你係啦，就係喺邊度知道我哋啊？喺邊度過嚟啊？係嘛？即係大概甚至問下揸咩車啊咁之類咧，即係大概判斷你係咪潛在受買家㗎啦咁樣咁阿那亞冇喎，佢又好 casual 咁就開始帶你行啊，開始帶你睇咁。因為當時應該講
都未有乜嘢。如果你咁遠特登走去，多少肯定都係對佢有啲興趣嘅。所以佢嗰個過程其實都係已經係佢嘅一個 percent， 已經係一個 percent 嚟㗎啦。即係佢用佢嘅成個整體嘅感覺，俾你首先對啱啱有種個種子或者叫種個印象。所以佢唔怕去做呢啲體驗嘅嘢，係啊。咁所以就去睇佢啲湖邊嘅別墅啊，睇啲平層啊咁我記得有個細節好有印象，因為好熱嘅，我記得6、7月份即係天時出現40度咁樣外邊係啦。咁但係我哋入到去嗰個板房嘅時候，因為要坐個擺渡車入板房咁出面都好熱咁，嗰個 sales 一路全程都講嘢嘅，佢都喺度介紹，係啦，基本都係一路會介紹咁。咁去到嗰個板房嘅時候，其實嗰度有個服務人員喺嗰度準備嘅，咁佢就拎咗2支冰水出嚟，係啦，咁佢俾咗1支俾我，之餘佢俾咗1支俾佢自己同事，係啦，其實嗰個 moment 我係覺得好正嘅，因為呢件事唔係純粹淨係為客戶，佢哋係照顧自己嘅伙伴。fair 嘅，同埋你越照顧自己伙伴，個伙伴先有更好嘅狀態嚟照顧客戶。係啦，呢件事其實係應該係一個閉環嚟嘅。閉環嚟嘅 ，exactly。係啦，就好似我以前成日講海底撈嘅服務點解咁好，係因為佢首先對自己員工足夠好，員工有夠嘅能量，有夠嘅寬容，咁先至有機會輸出更多嘅嘢俾到啲客戶。所以當而家對佢哋開始對員工唔夠好嘅時候，成個品牌開始 crap down。我又可能冇咁嘅感覺嘅，我唔知可能即係線上或者網上。而家有財報，因為佢財報表現佢哋要優化一定嘅成本啊嘛，多咗啦，係啊，即係呢樣嘢都係一個，所以有波動嘅。係啦，點解我會想傾RIA咧？就係想傾規模呢件事，因為大家亦都可能會知道我哋國內啦或者 Alice 啦，喺國內嘅房地產係而家我哋呢個2026年呢個階段可能會係叫做話進入到新嘅階段啦。係上嚟先係因為你講得太多。唔係。OK， 咁所以嘅話，其實喺新嘅階段，我都會覺得房地產，尤其係商業地產，同商業地產綁定比較新嘅房地產都係會進入到應該係新嘅嗰種開發或者經營嘅方式嗰度。咁規模就係一個好大嘅，我覺得就係好重要嘅差別。但係我覺得 RIA 已經算好克制㗎咯喎，佢哋啲複製或者拓展嘅呢個節奏已經係非常之。我點解會亦都想傾下 RIA 就係首先喺我心目中咧，我一直都唔將 RIA 定義為一個房地產嘅開發商。係啊，所以我哋今日傾商業地產嘅傾佢。係啊，所以我哋要傾佢就係應該咁嘅原因，因為佢唔係一個房地產嘅開發商。咁 meanwhile 就係 RIA 嘅嗰個模式，亦都係一個好。甚至係好創始人或者叫創始團隊嘅嗰種好個人嘅觀點嘅投射，即係有啲似我哋嘅 channel 啦，我哋叫啱 channel 啦。其實我哋英文名叫 Canton 啱 channel。咁我哋都即係就係佢更加多似係一種以文化或者以底層嘅嗰種價值觀嘅。佢嘅篩選或者佢要表現嘅整套嘅嘢，佢係已經要 set up 咗一個閉環落嚟，然之後係通過就好似磁鐵咁樣，佢係去吸你。同頻嘅人，形成自己嘅嗰個圈層，而唔係可能話過去嘅房地產商可能更加多係會係話係咯，你有咩能力，我去 fix your needs，即係我去完成你，比如話你我哋講90年代嘅時候，你從宿舍或者係冇個人嘅住宅變到有。咁而家呢個年代就係因為已經供應太飽㗎。係啦 over 咯，太多你做呢樣嘢，你做麵包節隔離即刻有個碳水節，嗰邊有個發酵節，跟住你要食係咪？嗱，俾你都有你食。跟住披薩節、漢堡節係咪？即係你咖啡節不用講啦，都全世界都係咖啡節，係咪？即係所以你要做一樣嘢嘅時候，你唔可以純粹話個市場有呢樣需求，我跟住做，已經有 N 個人做緊啦，同時喺度。所以反而我會覺得，包括而家做飛鏢啊、做商業或者都係好主力嘅風格，或者叫好越垂直，你越精準。就正如我哋今日講，即係你先吸到同你一樣。首先你將呢件事做到係你自己好中意嘅。係啦，你自己好中意你自己嘅嘢喺晒入面，咁我相信一定有同你都一樣中意咁樣嘅嘢嘅人，咁你咪發光發熱去連接到或者吸引到呢啲同你一樣類似嘅人嚟去享受體驗呢件你做出嚟好滿意好中意嘅嘢。咁我覺得個邏輯可能反而係咁樣
樣咯，即係 OK 哪怕係小眾啲嘅，係哪怕係小而微嘅咁係啦，樣。咁所以我哋就要講翻阿拉亞嘅開發嘅情況，即係因為佢同北方秦皇島嘅項目其實最大差別係咩咧？即係據我了解就係秦皇島嘅開發咧係阿拉亞從土建開始、土拍開始，就係成個流程嘅全流程自己做晒。咁等於就係有好多就好似我哋講啦，測算啦、前面嘅成本啦、成個嘅銷售嘅邏輯啦，包括後邊嘅運營嘅成本啊，同埋嘅嗰啲控制嘅數，都喺自己個盤入邊。係。咁肯定係即係至少係過得到自己嘅。But 廣州嘅阿那亞其實係一個合作項目嚟嘅。係。佢原先嘅盤其實係中旅嘅，出即係資嘅一個老實講係一個冇任何嘅開發經驗嘅一個公司，夾硬要開一塊咁樣嘅文旅地塊做住宅做佢當時我記得佢本身個地塊嘅屬性係叫做有少少似分時度假咁樣，即係別墅式嘅。因為佢原先九龍湖就係有佢買翻嚟之前啊，定係咩啊？阿拉亞買之前，其實中旅買嘅，中旅買係中旅買嘅時候，其實佢本身就係原先個地塊開發係跟九龍湖嘅嗰個高爾夫球嘅度假村公司嚟嘅，係啦，佢就係一個成套嘅一個本身就係貨啲最富豪啦，大富豪嗰種大盤咁樣，係啦，講大盤，然之後就係覺得香港嘅盤地方細，跟住大陸又近，咁跟住又近機場啊呢啲咁嘅交通啊，所以當時佢都揼錢做歐洲小鎮啊呢啲，即係冇錯啦，所以就 all in 得好犀利嘅。咁但係去到後邊就係中旅接手啦，其實中旅嚴格嚟講嘅話係一個資產重整嚟嘅，因為從之後再去到交俾阿那亞，到而家我哋會見到開始慢慢跟翻阿那亞嘅嗰種方式去經營。咁其實我會即係我咁樣講啦，其實我會都好關心呢個項目，係因為第一呢個可能甚至阿那亞唔係以自己從底層開始 build up 嘅一個項目，即係等於喺我哋角色嚟講就係你作為運營商，而唔係一個開發商，你點樣去將人哋開發嘅嘢運營好？有啲似我哋而家都係頭先討論到，包括太古里，其實唔係淨係貨太古集團，佢係貨諸神。甚至係成個嘅荔灣嘅大嘅政府嘅對於土地開發呢部分嘅業務，同香港當時太古入嚟攞天河太古匯係完全唔同嘅邏輯嚟㗎嘛。咁我就會覺得即係我哋傾到而家嘅阿那亞，而家嘅廣州阿那亞應該係1年半3年啦，佢哋已經。已經3年㗎，咁快啦，係啊，3年。舊年已經講緊3年啦。舊年已經講3年，哇！咁真係好快。因為佢係代建代運營啊，即係佢啱啱係接手埋建起樓呢件事。係啊，即係所有中旅係全部交晒俾佢。淨係將個產權，等於個地權就 hold 住，但係成個長發展俾咗間公司之類，代建代運。咁所以成件事係啱啱主導嘅，即係好多嗰啲樓嘅起嘅模式啊、開發啊嗰啲，其實所以唔可以話佢純粹淨係運營嗰啲。開發都係佢哋帶住一部分商業嘅開發，其實佢嗰啲而家2期嗰個咩肯尼啊嗰啲都係全部新起出嚟嘅。1期就係佢用翻原先歐洲小鎮嗰啲嘢改咗下、執咗下咁樣重新再引入招商咁。咁但係我覺得呢件事即係你從0到1去開，定係話可能從1到，甚至可能唔係從0到1，佢可能係從負分開始做。係 exactly，所以呢個就係而家我就話，包括而家國內嘅好多商業地產攞到個地塊。係基本上都係人哋開完開整，甚至係即係做得唔好，你要再掹翻過嚟，標翻或者係甚至係當時嘅測算係同而家嘅市場嘅嗰個需求唔同，係要重新做個盤，係真係完全喺負分嘅情況之下去做到正分，甚至係要到合格。咁呢樣嘢其實同好多城市更新都類似㗎，即係你用啲舊嘅嘢，你要將舊嘅嘢去翻新，再引入新嘅嘢，佢都唔係一塊平地俾你從0到1去開始做嘅。即係呢件事，我覺得亦都係某一種創作者，即係命題作文咁樣咯，好似即係你唔係係啦，你有個方向俾你寫你自己嘅嘢，開始人哋俾個框架你，你要答題咁啊，都係。某程度上，我覺得反而係一件好事嚟嘅，即係我覺得事情永遠都係有好有唔好啦，即係有好嘅地方就係在於呢樣嘢反而會俾咗一個框架嘅基礎嚟，你喺呢個入面去做文章，知道個邊界喺邊度，係啦，測好條數先，跟住再諗下點樣往上提高。係啦，咁你計數永遠都要計數嘅，一定係要計數，所以商業嘅社會咁。咁但係即係你喺創造嘅過程中，你究竟做咩方向咧？
係咪？譬如如果塊平地你係做歐式啊，定係做日式，定係做北歐，定係做咩？咁你唔使諗啦，呢個係一定歐式㗎啦，係歐式，但係又歐就可以自己靠近翻佢哋自己嘅呢啲簡樸啊，現代啲啊，簡約啲啊咁樣嘅，咁即係中間會有啲平衡啦，令唔係嗰啲全歐嗰啲咁，但係個底喺度嘅，佢本身係有嗰啲嘢喺度，咁係咯，咁我覺得呢個反而又俾到佢有某一種特點或者佢嘅先天嘅優勢喺度咁。即係至少有個骨架先啦，雖然有啲殘疾，但係可能都有醫嘅。係啦，所以你見到嗰個精神地標，佢咪拆個教堂咯，將個教堂拆到冇咗個頂咁樣。我又覺得嗱，所以從嗰一步開始，我就開始重新關注翻阿拉亞都係咁樣。譬如話就即係教堂嗰樣嘢啦，其實老實講，最開始入教堂嘅呢個設計係有啲風險嘅，即係之後講喺國內環境有啲風險。雖然係間公司，咁但係後邊阿拉亞係沿住呢個叫做坑，用咁樣嘅解構嘅方式，將佢反而係變成咗一個佢自己嘅精神地標。因為講嘅負分嘅位置，佢反而起咗個小山丘上嚟。我呢件事係令到我覺得，咦，阿拉亞嘅團隊啦，至少對於呢種嘅項目運營，或者甚至係即係可以有話語權嘅項目嘅商業化運作，係有佢自己嘅一啲想法，同埋可以去做嘅事情啦。因為佢哋自己講㗎嘛，因為當時從島嗰個項目最出圈就係孤獨圖書館啊嘛，嗰座海邊嗰座嘢，即係甚至某程度上嗰座嘢係一座精神建築，其實佢都唔係功能性為主嘅，佢就係一個 symbol，就係一個你見到呢個地方係啦，只要阿拉亞可以做翻呢件嘢出嚟，咁阿拉亞仲係個阿拉亞。所以佢就話其實佢後面每個項目都刻意會去做一個精神地標嘅嘢，會去揾一件事嚟做一個類似精神地標，表達佢嘅氣質，係啦，做突出嘅氣質係啦咁樣。好。咁OK 啦，咁我哋其實我覺得商業，我哋後邊可能會仲有更加多嘅機會去逐個項目去傾啦。But 我哋行翻近少少，我哋而家所處嘅呢個地方，即係大家會見到有啲鐘啊咁樣係嘛，亦都係啲好高嘅挑高，係咪呢個地方叫西洋記？係。咁其實佢係咪都係一個舊改出嚟㗎嘛空間？其實以前倉庫嚟㗎，呢度係倉庫嚟㗎，係，所以你見到樓底好高啊，啲柱頭都好特別啦。係啊，我哋發現個柱頭好得意。係，呢啲都係以前咗嘅下面嗰條柱身。係為咗承重嘛，即係呢個同上海嘅優潮山樓廠房好似係啦，都係嗰種時期嘅嗰啲咁嘅柱頭嘅建築同埋去承重嘅呢啲設計。呢個有啲應該當年包考斯嘅嗰種時代嘅啲。我哋到時可以睇睇外邊就係我之前喺對面岸疫情期間，我唔係太古，太古倉萬科。對外萬科咩？係喺個坦尾島嗰度。坦尾，我嗰邊唔係大陸嗰邊，喺個水嗰邊。我哋住咗3年，我哋當時就望住呢個倉庫嘅成個 area 嗰邊。我今日揸車入嚟嘅時候，我都見到之前面有個，即係而家起咗圍欄嗰個位置，港鹽嗰前邊。咁其實之前都係有剩翻啲細嘅陸地啊咁樣，而家都已經拆晒。咁但係呢度仲 keep 住喎，其實係。呢度有一排嘅，呢度連續過3個倉庫都，即係因為方村好多茶葉市場啊，啲茶倉啊，咁有啲而家慢慢變成啲電商倉啊咁樣。所以其實呢度都仲係倉庫地塊，倉庫嚟嘅，就冇話係即係好似太古嗰邊咁樣，即係太古里嗰邊咁樣改地塊嘅改造。咁而家喺呢度做，我覺得西洋記都我當年住嘅時候都已經有㗎咯喎。因為創始人其實係好早嘅以前做外貿生意，佢係以前一船咁樣喺歐洲運呢啲嘢翻嚟，帶翻嚟，咁佢就真係揾個倉庫放住，呢個係倉庫係啦，咁就自己嘅地方咁樣就放住，咁只不過放下到19年嘅時候就覺得，不如開放俾大家睇下，即係呢件事咁得意，咁而且都嘗試去做一啲銷售，因為你賣咗出去，咁你先有啲嘢係啦，又可以更加賣更加多，係啦，咁就有流轉嘅過程咁樣，咁所以其實19年先至正式變成咗一個開放式嘅購物倉或者叫古董倉咁樣，係俾觀眾可以買票入嚟參觀或者影相或者購買咁樣，咁啊但係做咗之後好快有疫情咧，又停咗下，停咗幾年咁樣咁，所以舊年又再先至重新啟動咁樣，係啦。咁最近會唔會有啲咩特別
重點嘅一啲佈局啊，啲係咯，動作。咁所以就係因為古董呢啲嘢其實都蝦人買嘅，即係首先個審美要有一定嘅喜歡呢樣嘢，因為全部都係過百年歷史，維多利亞時期啊，啲古典啊、哥特風啊嗰啲咁小眾嘅，咁所以第二就係佢嘅單價都唔低嘅，單價唔低嘅。咁我哋想就今年可能會做多啲活動喺入邊啦，做多啲文化類嘅嘢喺入面，俾大家睇到就係我唔係嚟純粹就係揀下嘢、買下嘢、影下相，可能會有更多唔同嘅體驗嘅部分。包括我哋做咗啲研學嘅嘢啦，帶大家去睇其實每一個花紋入面，可能佢雕刻嘅花紋有寓意嘅喎。每一個櫃點解佢用呢種柱形，點解佢用嗰種柱形係咪？啲鐘究竟每個鐘後面有咩故事啊？睇好多唔同嘅鐘，有金屬嘅，有木質嘅，跟住然後有啲要上鏈嘅，係啦，有唔同嘅構造啊咁我哋會做啲將佢提寫啲故事啦，係做成研學嘅嘢啦咁亦都會將呢啲主題去做一啲策展啦，係啦，做一啲策展啦，咁所以嚟緊就係5月份我哋就會用咗時間去作為一個主題嘅。所以我哋而家呢個 area 其實就係鐘錶鐘係時間，跟住再加咗一啲材質，好似譬如我哋會用咗一啲輕型啲嘅材質啦，係啊，因為西洋嘅嘢都會比較重嘛，好有歷史感。家具啊，呢啲係啦，手工好細啊嗰啲。係啦，咁我哋就有用咗啲好輕型嘅，譬如你見到蕾絲啊，啲布藝啊咁樣嘅材質去做翻一啲對碰啊咁再從時間延伸出嚟，我哋會用咗一啲材料係可以鏽蝕嘅，即係會令到個表面會變到好似生鏽咁嘅感覺。咁生鏽其實本身都係一個時間嘅作用嚟嘅，係咪印記嚟㗎嘛？係啦，係一種時間印記嚟嘅咁樣。咁我哋又係即係用生鏽去同一啲材質發生結合變化咁樣嘅形式，去體現到成個時間嘅流逝咁樣。咁最後翻嚟，其實我哋會回歸到就係每一個當下，即係每一個微小嘅當下，它都是一個過好日子、過日子過日子嘅一啲見證咁樣，咁即係翻到都回歸日常嘅詩意咁樣嘅部分啦，係啊，咁通過一啲展覽入去激活，即係希望大家嚟唔係淨係嚟一次影完個相係咪？可以持續地嚟，可以嚟多啲咁樣係。幾時開始啊？5月1號。5月1號係5月1號開始。咁個展係長期展？個展係1個月嘅，展係1個月嘅。咁都好，咁好似係咪啱啱可以 cover 到去下一個節啊？5月1號到5月30號。我有6月份嗰個端午節去到中旬。OK。咁係後邊會唔會係定期都會做啲咁？每個月會做一次？會係可能一個季度一次咁樣。咁包括今次我哋除咗做個展之餘，我哋仲151嘛人多，咁我哋做咗個市集添。係啦，喺1號到3號我哋就放咗個市集喺我哋自己本館嗰邊，因為我哋有好多嘅古董櫃嘛，係啦，好多古董櫃，咁其實就會用啲櫃嚟去變成一個攤位。係啊，即係古董櫃就係有時你未必買到翻屋企喎，用過都當有啦，係咪？即係攤主，即係大家都中意，因為呢啲我哋招咗翻嚟嘅攤主，佢都係中意我哋呢種審美嘅，係啦，中意啲古董啊、啲復古啊、啲咁嘅嘢。咁我哋有啲譬如古著啦，古董中古嘅首飾啦，有啲手作嘅創意嘅嘢啦，有啲插畫啊，包括有啲可能係同布藝同材質相關嘅一啲手杖咁樣類似嘅嘢。咁佢哋肯定都係中意呢種審美嘅，咁咪俾佢哋啲作品放喺我哋個櫃度嚟展示銷售。係啦，咁就係覺得個櫃去重現一下佢以前嘅一啲功能嘅東西，等大家更加立體咁樣放啲好多唔同嘅嘢喺入面咁樣。其實個內容其實就有啲寓意，就係好似建築係一個容器，你入面裝啲咩嘢唔同嘅內容。咁呢一刻嗰個櫃就係一個容器，一個載體，但係入面嘅就係個攤主佢自己嘅表達，係佢嘅創作，係佢嘅表達，係啦。咁就會有啲好用。本係喺邊度？即係就隔離。即係我哋而家等於係我哋將成個西洋記會分成咗一個係專題展廳，專題展廳，跟住仲另外本館嗰邊就係一啲 function 啊、互動社群類嘅咁樣嘅一個同埋睇翻我哋自己本身啲家具啊、啲古董啊咁樣。好，咁如果大家有時間嘅話，就大家過嚟呢邊見一見咯，見下Frank真人啦，係嘛？到時可以親自導覽。係，哇！呢個就係呢個係咪得我哋 channel 先有㗎？有。
OK， 不如接個頭出嚟咁啊。係啊。好啦，咁啊，其實都時間都差唔多㗎。頭先既然都提到咗五一長假啦，咁除咗過嚟西洋館西洋記或者係過嚟廣州嘅荔灣啦，咁有冇其他嘅一啲地方？因為我哋今年嘅五一好似有5日假期，都唔算短嘅，其實都係啊。香港咯，係啊，我都覺得香港可以去下嘅。香港邊值得去咗。係 M+ 其中一站啦，跟住我覺得我上次去，即係我覺得香港係真係足夠多元啊。以前我香港都係去嗰啲哇好燈紅酒綠啊，海港城啊，慢慢啊。你淨係關注夜晚嘅生活以前係嘛？以前都唔係，以前好多年冇去香港，因為疫情啊之後都停咗2年。嗰陣時又未咁識飲酒啊，咩雞尾酒啊啲咁樣。所以而家就3站嘅，我覺得係一站係行山，係我上次同朋友去行咗元荃古道叫做喺元朗行到荃灣，元荃古道係佢就冇麥理浩徑咁長嘅，輕鬆啲嘅，即係友好啲嘅，大概3-4個鐘左右。咁啱啱落翻嚟咧就去到深井，咁就可以食燒鵝，係啊，好有動力喎呢個目的地。係啊，大概中上晝10點零鐘集合咁樣，跟住然後喺有間唔記得咗叫咩醫院，上網查到啦，咁就行到山頂咧靚嘅，因為望到個海嘅，望到青馬大橋啊，望到成啊，咁個 view 都好正嘅，係啦，咁跟住又唔會話爬升啊嗰啲好辛苦咁樣，咁落到嚟之後啱啱好就係1點零鐘左右就食，係啦，食個 late lunch 咁樣，係啦咁。跟住食完之後就晏晝，譬如可能住，如果去2日嘅話，咁我休整下咯。咁第2日就 M+ 啦，可以咁 M+ 坐個船過海去中環。咁中環夜晚黑就係嗰一紮酒吧啦，係啦，嗰一紮酒吧啦。咁我上次去咗一間叫 Muse 嘅，我覺得好正嘅。MIUS， 就喺 Coa 嗰條樓梯落嚟嘅對面馬路，係啦。咁 Coa 係基本上你排隊排唔到㗎，我覺得。做俾你提前預約係啊，係嘛？即係唔係佢有特色嘅，我覺得唔可以用平係啦，係佢有佢特色。翻高華一直都入唔到去，就見到成日都係坐晒喺門口條樓梯度飲，就喺度排隊。高華係最舒服嘅，反而條樓梯嘅就係。我覺得條樓梯正嘅，其實嗰個先係佢真正嘅經營本體嚟嘅。係啊，我覺得條樓梯係正嘅咁跟住但係 Muse 係我去咗2次添，係第一次係朋友介紹嘅，後尾我覺得值得去喎，又再去咗1次咁係咯，酒啊同埋有啲餐食啊咁樣係幾好嘅，同埋客服務係好 nice 啊，即係會同你介紹啊，好 friendly 啊咁樣，咁係都係一個夜生活嘅其中一站唔錯嘅推薦啦，係啊。好，香港啦，廣州 OK，咁啊都差唔多啦。其實因為老實講，如果我自己睇嘅，我覺得今年嗰個5一天氣都未必會穩定，反正大家今年個上半年啲假期又分得好勻循啦，每個月都有1次假期啦，每個月都有啊，從春節開始之後，咁其實可以係5一可以行慢少少，反而係可以去深度咁樣感受一下個每個地方嘅一啲情況啊，或者一啲觀感啊咁樣。係。好啦，咁我哋最後啦，最後一個問題啦，亦都係個節目，我哋都差唔多要結束啦。咁我哋如果有下期咧，假如你願意嘅話，有㗎，前提係你願意，前提要你願意。做好多嘢未講嘅喎，係咯。係啊，咁跟住如果我哋有下期嘅話，你會係傾向傾一下城市更新嘅話，因為我哋其實今日都已經傾咗啲，但係只不過都係限於篇幅，我哋有啲去傾。咁如果我哋下期就傾城市更新，你想傾廣州、佛山、香港、澳門、汕頭、珠海嘅邊3個地方？我諗香港可以深入傾下嘅，香港都仲可以再展開傾下嘅，有好多地方譬如咩大館啊、中環街市啊、元創方啊呢啲，其實都仲係好多嘢可以講下咁。跟住佛山啦，我覺得佛山係佛山最近都去咗幾次咁，我覺得都有佢嘅。佛山啲人係真係唔使翻工啊，啲咖啡咧一間大過一間，但係一間多人過一間，即係呢啲係好好玩嘅，真係。佛山呢個我哋下期傾嘅時候，因為我最近都我哋有個項目喺佛山 long 所以亦都係觀察到佛山係一個好有好得意嘅，係啦。咁佛山香港咁仲有有冇深圳啊？有冇包括深圳？冇啊，對唔住，因為深圳我認為冇城市更新呢件事。哦，城市更新咁深圳之後城市開拓。OK，呢2個會熟悉啲啦。第3個再諗下啦。中山同惠州啦，中山同惠州可以選擇下。OK，2個最近有去。好，再咪繼續講翻廣州啦。廣州都仲有好多嘢講嘅。都係，因為我哋就
先暫時咁樣定咗先啦，好唔好？亦都多謝大家嘅花咗可能前1個鐘頭左右時間聽我哋去嘟吹啦，OK。記得呢個要咩？點 like 係啦，subscribe 啦，跟住 share 啦，係啦，comment 啦，係啦，OK。咁啊。